呢個真係台灣好有心。咁香港呢個真係冇乜特別去諗。香港嗰個宜家家私 app 咧就見到佢係24.9兩件，咁佢同香港係差幾遠咧？因為以前屋企人住屯門啦，以前唔係吉之島嚟嘅，係家樂福，喺樂富賣懷舊嘅，跟住佢一包乖乖係賣港紙咧。我用香港一包嘅價錢，我都要買一盒翻香港都可以。然後我發覺我好似落錯車又，佢好滑喎，同埋係朝頭早擁抱酒精呢個感覺好好。其實我咪飲咗好多啫，但好似已經我飲咗成晚宿醉咁樣嗰杯嘢。我嚟斯甲咧，其實好大個目標咧，係想去 Costco， 定係咩叫好事多啊？家樂福，因為家樂福我知道係以前有嘅喺屯門，跟住好事多就係、我諗係因為香港嘅人口實在冇咁大家庭，消化唔到。但係我真係好想去睇下。我哋就嚟到高雄宜家家私啦，然後隔離已經家樂福，所以其實我係可以一次去行晒。即係作為一個遊客啦，其實我嚟宜家家私冇咩做。咁佢宜家家私咧係真係成個貨倉嘅，即係講緊貨倉係樓底極高，而唔係嗰啲 mega box 啊。但係呢度係由頂開始行，而且仲係有晒電梯，你唔需要兜好多個圈你先可以到嘅話，其實呢個設計勁好咯。我見到每樣嘢都好似平過香港，基本上佢大到咧係每個地方咧間隔勁寬敞啦。香港應該行得一架車嘅，佢呢度係可以兩架車一齊行咯。嗰啲宜家家私車，佢每個 decoration 係每翻一層嘅樓底啦，但其實佢上面咧全部都係通天嘅，所以你唔會覺得好多人嘅時候咧係好局促。住宅大細啦，已經即係種類多香港好多啦。即係其實我後日會去台北啦。究竟我住講緊 Airbnb 樣有幾多成好似宜家家私呢度咁樣咧？我記得之前好似有睇過台灣一啲 YouTuber 話咧，佢嘅宜家家私係唔俾拍嘢。保全人員啊，然後很兇的說，超大聲哦！你為什麼在那邊拍啊？你沒有經過人家允許嗎？你有沒有拍東西要經過允許，你知道嗎？這裡是私人場地耶。然後我就愣住了，因為我想說，我記得外面門口沒有寫禁止攝影這件事情。呢個都係我今次專登帶 pocket 嚟嘅原因，就係即使佢係好容易冇電啦，佢好容易過熱啦，但係咧都仲係唔係好大份。呢幾日都搭 Uber 啦，跟住我有同 Uber 司機傾開一樣嘢，就係究竟台北嘅房價係類近香港嘅邊度咧？講緊原來一家5-6口，佢冇講幾多平啦，但係佢起碼係每3房咁樣啦，一廳3房啦。其實係講緊3萬5到4萬嘅5到4萬台幣嘅一個月租咁樣啦。所以其實你換翻港幣，你係1萬蚊樓下，你已經可以住到一個咁大嘅地方。喺香港1萬蚊，你公屋啊都2000幾啦。但係你台灣1萬蚊樓下，你可以擁有咁大間房喎。所以個感覺真係好唔同。佢連 co-working space 嘅模擬嘅 deck 佢都有喎。一啲閒聊休憩區，同埋我最中意佢間隔係咩啊？係好似我之前咁啊，用格仔櫃做間隔㗎，呢啲先係間隔嚟㗎嘛，呢啲先偷到位㗎嘛。佢連一啲我喺台北見到嘅一啲巷啦嘅舊嘅住宅都模擬咗出嚟啊！即係有個前院，地下個位係點樣嘅，佢都模擬咗出嚟黐線。因為喺香港咧，你基本上可以分2至3種嘅住宅模式嘅。一咧就係公屋，即係最多宜家家私模擬嘅就係公屋，因為香港人有好多住居屋或者公屋啦。咁佢間隔其實係有限嘅，所以佢宜家家私模擬出嚟嘅嘢咧，佢一定唔會咁寬敞。第二咧就係私人樓或者 apartment 咁樣咧，咁先接近啊 apartment 呢啲先接近台
台灣模擬呢種7坪啊、6至7坪、8坪幾嘅地方，先模擬到出嚟，先有呢種感覺。咁第3種就係嗰啲 house 啊、複式啊、複式單位咁樣啦。你喺香港，我真係冇見過模擬到出嚟，因為買得嗰啲屋嘅都唔需要喺宜家家私買嘢。講真嗰句，高雄宜家家私咧，佢好似有啲係真係香港冇嘅嘢咯。跟住我就所以問一問佢可唔可以咁做？沒有運到香港。哦，不能夠運到香港哦。對。不好意思，我隨便問問而已。謝謝你，謝謝你。原來係唔得㗎，原來係唔可以咁樣做㗎。但係好人啊，我覺得。我見到一個我唔敢想像會有嘅 decoration 出嚟，透天力嘅住宅啦，同埋重點係佢係無障礙空間。咁香港呢個真係冇乜特別去諗。其實佢真係完全係 suitable 設計俾坐輪椅人士嘅個室內設計嚟，俾我哋低少少位嘅一啲衣櫃啦、梳妝台啊。呢個真係台灣好有心，同你睇得出佢無障礙啊、性別友善啊、空間友善啊呢啲唔同議題上面佢哋嘅處理。如果喺台灣買一啲宜家家私嘅小物品咧，究竟佢同香港係差幾遠咧？我經常會攞嚟載電池啊，嗰啲嘅少少嘅收納盒咧，台幣咧係59蚊2件。咁我啱啱咧香港嗰個宜家家私 app 咧就見到佢係24.92件。香港買完台灣買會平咧，都59蚊。台灣係平成10蚊啊！要係就算佢平都好啦，其實我冇乜打算想特別喺宜家家私買啲乜嘢，但係就係呢個過程我覺得好開心已經，即係喺度睇下究竟佢嗰個用心嘅地方啊，或者係佢點樣擺放去設計，其實已經係同香港好唔同。我已經我心滿意足，即係特別今日你唔知會唔會打風，突然間打，跟住我哋要揾商場去等 check in 嘅時候，所以呢啲時間真係好好用。喺宜家家私真係勁大咯，人哋宜家家私嘅倉，呢真係要啲擠車啊，嗰啲去攞啊。即係嗱，雖然我唔會買嘢，但係如果你係台灣嘅民眾，你真係需要你家居係要做一啲設計嘅話咧，其實哇，我覺得宜家家私已經無敵㗎啦，已經。宜家家私有條規咧，係因為你任何櫃咧，你都係需要釘牆啦。咁所以我係唔可以喺宜家家私買衣櫃，因為我屋企係釘唔到牆。我見到門口全部都係人，我以為落緊雨，嚇死我！冇帶遮喎，完全。一出去售貨店門口咧，係隔離已經係家樂福。但我真係要充電，因為我就係冇電啦個 pocket， 同埋我本人都冇電，我咪食早餐。咁樣入去家樂福，但其實我係好期待呢間家樂福，因為以前屋企人住屯門啦，以前唔係吉之島嚟嘅，係家樂福。香港係有個家樂福嘅，跟住咧到而家都係保留咗呢啲可以手推車嘅行人扶手電梯啦。咁所以我就好期待啊！究竟呢邊嘅家樂福係點咧？上到嚟2樓轉彎咧，就係家樂福嘅入口啦。咦？佢又冇比我想象中好大喎，佢都係可能因為2樓嘅都係一個樓層㗎嘛。我喺香港咧成日都會諗一樣嘢，就係點解香港需要百貨公司咧？因為你即係如果係我呢年紀，其實你買嘢好多時候你都係上網買，都係會可能去旺角，可能去銅鑼灣咁樣，你全部都有自己嘅鋪頭。但係咧喺呢度咧，就真係基本上你所有生活需要嘅嘢咧，都已經有，甚至乎你諗唔到都有。好得意啊！呢個好得意啊！噴漆咧，我之前喺香港我要去噴張台啦，然後我發覺我係要去中南先有好多款嘅噴漆，但係呢度家樂福係基本上已經代替咗好多鋪頭嘅存在。
以前啲舊款指向性筆係要用9W電噶嘛，香港唔係度度都有喎。標籤機嗰啲細粒嘅電啦，都會有齊咯。佢呢度連手推車都有喎。我頭先喺而家家私行咗，我諗1個鐘啦，應該。我呢邊肯定起碼唔止1個鐘，佢仲有2層定仲有1、2層，我見到喺後面呢度。我應該真係有排可以喺度磨時間。呢個係一定要睇，就係防災用品，好多嘢。香港係冇乜呢啲，即係真係得天鴿同埋山竹先會有呢個危險。呢度係諗埋嘅士，你唔係打邊度都唔會買啦。講真，拆香器，我呢個我喺香港未見過，即係講真嗰句。仲可以咩隨意扭動插香角度，呢個真係好得意喎！你呢個係我第一個喺家樂福買嘅嘢，一盒一盒極大隻極大包啦，餅乾啊剩啦，全部都係原來係拜相，即係真係一盒盒 package 俾你係買嚟祭祀用。香港咧，我哋去拜神啊嗰啲，頂多都係燒豬、燒骨、雞，跟住可能加點心咁樣啦。即係之前都知道台灣係比較多宗教向嘅東西啦，但係冇諗過呢啲餅乾啦，呢啲全部都係有真係出一個係貨拜神 package 嘅喎，真係好神奇喎呢個！我嗰日喺樂富見到咧有間話自己賣懷舊嘢嘅鋪頭啦，喺領匯商場，跟住佢一包乖乖係賣港紙嘅45蚊啊！台灣嘅乖乖咧，佢呢度一盒有80 gram 有6包，即係80 gram 係正常 size 嗰啲啦。佢呢度咧嗱係正常 size 嚟㗎，佢咁樣擺。佢呢度咧係175蚊台幣，43個幾港紙，即係其實我用香港1包嘅價錢，我都要買1盒翻香港都可以。香港真係掠水掠到咧〜啱見到呢位哥仔，我就問佢啊，泡麵喺邊度啊？咁佢又話喺樓上。OK， 咁我哋所以咧，而家順住咧就上3樓啦。因為不過香港冇咁大地方啦，但係呢種嘅購物車係好啱呢啲咁多樓層用啫。我哋到2樓啦，跟住哇，2樓又係一個好大嘅地方嚟喎。尋日以為去寶雅已經好多美妝藥妝嘢。點知原來家樂福都好多，呢邊係美妝藥妝啦。我尋日咧就係用咗呢支有避長炭嘅洗面啦，擠出嚟係黑黑地色，然後你要擠啲泡泡出嚟再洗面，但係真係洗完真係好好。因為其實咧喺酒店你開冷氣，其實你 keep 住都會有面油去分泌，因為佢覺得你缺水啊，係啊 ，keep 住會有面油分泌啦。呢支真係用完，我即刻覺得塊面好清爽，而且係嗰種清爽係 keep 住，起碼有1、2個鐘冇出過面油，我覺得已經好足夠。佢就係剃鬚嗰啲剃鬚膏啦，剃鬚刀啦，佢已經有極多啦。冇啊，其實好齊啊！台灣啲泡麵，佢真係好齊喎，完全冇人會搶購過喎，係冇乜搶購潮喎。就算係4年1遇咁樣，佢好齊喎，佢冇搶購潮喎。講真，都係一條條咁樣賣。呢度係賣一個 package，佢冇得散裝。特別我台灣每晚喺度酒店睇新聞都覺得哇，好似好大件事嘅，其實人哋唔會搶咯，人哋係唔會搶購咯。唔係香港咁樣，有啲咩風球，3號風球已經係落街喺度掃貨啊，鬥買米啊，打風買1包米，我唔知做咩事。呢個就係我覺得好有趣，而我想睇下喺台灣同香港嘅分別之一啦，其中一樣我想睇嘅嘢。好啦，我已經去到連個叉咀都冇電啦，依家咧係3點04分，我應該好快埋單咧。翻去六合嗰邊 check in 啊！如果唔係咧，我唔知嗰啲行李佢會點樣處置。我真係未見過咧，士林夜市係而家咁嘅樣。惡劣天氣下面嘅士林夜市啦，基本上咧，其實就好似
真係冇開咁滯。那我们有他们吃了没有吃了？依間旅館你係避唔到，就係佢成地都係水嘅情況咯。而且蛋同埋酸菜咧，係令到件事冇咁膩嘅，我覺得。黐線個出粒泡多到〜